大家好啊，我係 Andrew 啊。今日講兩集啦，咁呢個第二集啦。又係第14個發噏風嘅話題啦嚇。睇到我呢張相咧喺度讀書，其實咧就唔係想講讀書。留意到着緊冬裝啊，但係而家都仲係呢個夏天秋天。其實係想講季節嘅嘢嘅，只不過咁巧張相係讀書啫。好啊，有冇諗過自己最中意咩季節啊？俾大家諗真啲啊，真係最中意咩季節啊？好啦，時間到啦。如果咧你會中意夏天嘅話咧，就證明咧你係一個唔怕熱嘅人。好啦，如果相反你中意冬天，證明你係一個體質好好嘅人。如果你中意春天，證明你係一個唔怕濕嘅人。如果你中意秋天，證明你係一個唔怕翻風骨痛嘅人。好啦，點解講呢啲呢？因為呢，其實我都係一個即係身體好屎嘅人嚇。我經歷咗好多呢啲咁嘅嘢嘅。以前我就好中意冬天嘅，因為我好怕熱啊嘛。中意冬天，覺得冬天話好浪漫喎，哇！同個 crush 即係你話曖昧又好，拍拖又好，都係好正嘅事啊。因為咧又係呢個聖誕聖誕節啊，新年啊，送禮物係最正啊。送出啲禮物crush 開心，我啊開心，最自然咧就中意冬天啊。唔知做乜鬼咧，上一年開始咧我就得咗一個鼻敏感，一到冬天咧就一次啊，又唔中意冬天。跟住咧今年咧突然個冷氣咧就壞鬼咗。夏天就吹風扇，又吹到好辛苦，又唔中意夏天。秋天到咗，啲骨頭又有問題啦。諗剩翻個春天，但係春天又好似有啲濕冷喎，係咪唔似一個後生仔嘅體驗呢？其實我真係可能衰老得好快。呢個就係唔做運動嘅壞處啊，因為我係運動白痴嚟嘅。變咗就冇辦法啦。唯有遲啲真係天氣好啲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加強下啲運動先得。講起運動咧，聽講運動就算60-70歲開始都唔怕遲啊。盡早開始啦，趁而家真係唔係真係後悔。大家中意咩季節啊嚇？春夏秋冬暫時我一個都諗唔到嚇。當然啦，如果我冇咗鼻敏感，其實都仍然係最中意冬天嘅，真係好浪漫。因為我係一個戀愛腦嘅少年啦。大家可以分享下自己最中意咩季節啊？定係咩季節都唔啱呢？中意溫室呢？其實咧講下咧，其實澳門咧就春天同秋天好短暫，基本上就夏同冬嘅啫嚇。呢集講到呢度啦，係咁先啦，記得subscribe我、like我、share 同拜拜啦。